阮醫生，你真係諗清楚，香港未做過，風險好高，病童個免疫力好低，護理環境又未預備好。我知道風險有幾高，但係我更加知道，佢唔做嘅話，佢連生存機會都冇。我都成89歲咯，即係我退休咗已經差唔多成20幾年啦。畢業後咧，做咗1年成人嘅內科，我覺得溝通方面咧，我同細路咧容易過做大人，咁所以我做兒科醫生唔做大人醫生。我做過大人醫生啊，做咗1年添咧，但係喺兒科嗰度開心好多。1970年咧已經係即係治療癌病已經係進步得好快。我喺香港做嗰陣時咧，覺得自己啲治療方法係好落後，骨髓移植咧都唔係一個新奇嘅醫學科技啦。咁我一定要追上時代啦，所以決定咧建造一個兒童癌病嘅骨髓移植中心。我喺1988年開始籌款嘅，咁咧個反應非常之良好。喺3年內咧，我哋已經籌咗300幾萬，足夠建造一個骨髓移植中心。香港癌病兒童咧係成功接受呢個骨髓移植。以後咧，我哋做咗成幾百個，戰戰兢兢，但係我問心無愧啊！我盡咗我所能啦，係嘛？籌款啦，係嘛？一般香港嘅市民咧反應好熱烈，好多都係我舊陣時啲病人啊，係啊，嗰啲細路仔嗰啲利是錢都捐出嚟。我可以話呢個骨髓移植中心咧，又唔係香港政府造成，又唔係我哋中文大學，係自己我哋香港市民捐出嚟。我係劉姑娘啦，咁就我自從入咗呢個兒童癌病嘅病房之後咧，就認識咗阮醫生啦。佢係可以講係香港兒童癌病之父嚟嘅，將我哋香港兒童癌病嘅治療咧，帶我哋領先喺世界上應該係最先進嘅幾個地區之一嚟嘅。不過我哋等待第一個病人佢嗰個骨髓恢復嗰段時期咧就比較耐啲，佢係佢家姐俾佢嘅新骨髓，之後應該2個禮拜開始佢啲血球應該慢慢生長啦。佢咧就好似終於去到4個禮拜至1個月度，佢先至偵測到佢先至有血球生長咯。咁嗰段時間我哋當然非常之焦急同埋憂心咯。就可幸咧，佢就唔係有好大嘅感染，非常之欣慰啦！終於我哋可以做到第一個骨髓移植，可以幫助到呢個病人，佢得到一個治療到嘅機會咯。咁阮醫生咧就好有前瞻性嘅，兒童癌病咧一定要有一個骨髓移植中心。所以佢自己又去受訓啦，佢受訓完翻嚟就送我哋3個護士去受訓啦。其實之後仲有啲醫生啊、放射治療師啊、營養師去嘅，咁成個團隊咯，準備充足嘅，買晒啲儀器啊、設備啊咁樣，即係有適合嘅病童去做呢個骨髓移植，咁希望佢哋治療到佢哋個病咯。在治療嘅過程中啦，係啊，接受電療啊、化療啊，係嘛，對於佢啲身體嘅好多有不良嘅影響嘅，好似電過個腦啦，佢哋學讀書方面啊、記憶方面咧都有影響到，同埋有腦癌啊、第2種癌病嘅成數又高過正常人好多，所以咧我要長期跟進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。1970年代咧，患癌病嘅兒童得20%係
醫得翻好嘅。80年代咧，慢慢有進步啦，有30%，後尾又60%，而家咧成80%同90%係醫得翻好，所以個變化好大。醫學方面咧，好多細微嘅嘢咧，好似好唔要緊，但係個關鍵成敗嘅關鍵就喺嗰度。嗱，我哋做完骨髓移植啦，如果佢翻佢原本住嘅地方咧，好多時我哋啲病人咧就咧住得即係喺公屋嗰度得300-400尺，成5-6個人住，好容易感染啦，係嘛？咁佢哋一定要有一個安靜清潔嘅環境嗰度住，等佢康復。好順利嘅話咧，都要成起碼1年啊，先至復原啊！嗰啲免疫系統咁期間咧，好容易受到感染。香港骨髓移植基金咧就籌咗啲款，夠錢咧喺就租一間嗰啲房屋俾佢哋住。咁啊後尾咧，麥當勞叔叔之家咧就捐個骨髓移植中心出嚟咧，就俾佢哋住。咁啊幫咗我哋好多嚇。我睇最成功嘅地方，令我喺香港最開心咧，就係香港患癌病嘅兒童啦。一般嚟講啦，唔理佢家庭背景係點樣，經濟能力許唔許可佢都得到佢應有嘅治療，同埋醫翻好佢咧，有長期跟進。我哋最終嘅目的咧係一個健康正常嘅成人融合喺社會度。呢啲係我哋治療癌病醫生最終嘅目的。我哋唔係話就咁醫翻好佢哋就算。我哋要對佢哋有個負責任啊！佢哋就有好長遠嘅路要行。每一個病咧，佢又都有啲病徵嘅，即係你要細心觀察咧，你先會留意到咯。每小時啊，或者每半小時啊，即係如果佢嚴重嘅時候，我哋都要觀察咯。另外都係要觀察病人個心理咯，即係要鼓勵佢咯，同佢要互相建立一個互信啦。咁樣先至可以同佢一齊去奮戰咯。你點知當年呢個手術一定成功㗎？佢哋而家喺度唔係奇蹟，而係我哋堅持嘅答案。我睇住你咁多年，你從來都唔計較休息，總係第一個入病房，最後一個先離開。係你令到我哋一班同事相信醫療仲有希望。記住啊，醫者仁心唔係口號，而係一代一代人去接力，幫到更多小朋友。袁醫生，好耐冇見。栽培下一代嘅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嚟嘅。一個機構裏邊咧，最重要就係人才。一又係人才，二又係人才，三又係人才。如果有錢冇人才，做唔到嘢。冇錢有人才咧，都可以做到嘢。所以人才係最緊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栽培我哋自己嘅畢業生。我治療咗好多病人啦，好多都唔記得我。佢唔想我記得佢哋，因為佢唔想知人哋知道佢患過癌病啦。好多咧就好感激即係你醫翻好佢個仔啊咁樣，女啊咁樣，但係好多都想忘記以前嘅一切。咁我個仔仔咧當時就係6歲嘅，咁樣就係患咗白血病，即係血癌。咁我就喺出邊睇好多西醫啊、醫院啊。卒之最後有個醫生先正寫紙介紹我入嚟威爾斯醫院，佢話威院係最好嘅團隊，有最好嘅帶領。因為當時咧我個仔咧嗰個肝咧就係 U 型啊，應該阮教授都記得㗎，即係好怪嘅。咁佢咧就帶一班學生10幾人嚟逐個撳佢個肚，就嗱咁樣就變咗啦。咁所以個阮教授咧係非常之有心，係教全部學生嚟。咁嘅情況，你要留意注意啦，咁樣。我成日都話
如果我哋多啲人好似阮教授咁就好啦，即係佢付出佢自己嘅一生喺醫療上嘅貢獻。當然啦，多謝佢救咗條命啦，同埋有而家咁好嘅前途咯，令佢細蚊仔。我個小朋友咧就3歲，咁佢就發現係白血病。雖然係30幾年前嘅事，但係而家再講咧，我都仍然係歷歷在目嘅。咁啊，阮教授咧，我見佢嘅時候咧，我第一個要問佢嘅咧就係有冇得醫？佢話有，咁我就已經覺得係有一啲希望。我從來未聽過呢個病係咩嚟嘅。當時嘅資訊冇咁發達，亦唔可以喺資訊裏面知道呢啲咩嘢，淨係知道咧呢個病係好危險，係有生命嘅危險。有一次我唔舒服，我病咗，唔可以去醫院嘅，我就同醫生講，我想快啲好返。個醫生問我：你個仔入咗醫院咩事啊？咁我諗咗好耐，我想講，我講極都講唔出。佢個病係咩病？我等咗好耐，我都講唔出，終於都係冇講到。我淨係話我想快啲好返嘅。我唔知點解我好驚啊！所以其實點解我就話有啲家長佢唔想提，其實係唔係驚人知，而係驚冇勇氣講出嚟，係好痛。啲家長喺度睇到個細路仔喺度抽骨髓，我哋喺門外邊咧聽住佢喺入邊嗰個聲音咧，其實都係好痛嘅。當時咧，你只要有少少嘅人咧喺度支持你咧，你都好感恩啊！所以阮教授咧，佢咧係我哋嘅救命恩人嚟嘅。我成日同人講，佢係我哋嘅救命恩人嚟嘅。大暑極熱之時，萬物盛極。喺最熾熱嘅壓力同極限面前，絕不放棄，就係醫者最強大嘅底氣。